馬生出來了，馬生喺邊度啊？輝哥你好，唔知啊，喺呢度啦，梗係成盤都係啊，成盤都係馬生。又來了啊！嗱，色彩鮮豔啊，咁啊，逐隻傾下先啦。嗱，係咪好似咧？輝哥，你覺得呢隻呢個款嗱呢個伊波魯嚟嘅，係咁同呢個款係咪你覺得咧？你嗱你攞住呢個嗱，殼型嚟計咧，就非常相似，係啦。縱使唔一樣都係好似啦，係咪？先唔係100%，都係極度相似。但係個內圈咧，Time First 呢一個咧就圓嘅，而呢係喎八角喎，呢個咧就有角，跟翻佢嗰個外殼嗰個對角咁樣嘅。嗱，當然啦，真係各有各好啦，咁樣機芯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同埋頭先輝哥講到個設計咧，嗰個玻璃鏡啊，係圓形同唔係圓形啦，係咪先都有分別啦？係啦，冇錯。嗱，各有好處啦，我諗非常抵玩啦，呢個就係咪？係啊，咁2000蚊有找， 2000蚊有找，呢隻係咪5000蚊附近啊？係咁上下度啦。我估啫5000蚊附近咯，5000蚊附近啦。折咗之後咯，但係都係有同一種性格啦，或者同一個好鮮豔啊、色彩繽紛啊嗰啲咁嘅設計風格啦。嚟簡單傾下嗱，冰藍、藍色係都係 Time First， 都係馬生嘅，紅色襯黑色。輝哥，你嗰隻咩色啊？呢隻？我呢隻係綠色，綠色伊波魯嘅。係啦，呢一隻咁樣嘅墨綠色咁樣。綠色啊，呢隻係清啲嘅，即係光啲嘅綠色，光綠色。係啦，係咪極光綠嗰啲啊？佢呢個綠北極光，真係啊，真係青青地咁樣。唔係極光，北極嗰啲啊。北極嘅極光啊！係啊，你呢隻藍色係咪藍色啊？輝哥，冇錯，藍色藍色都 OK 嘅。藍色地圖文呢一個，咁你藍色有兩隻喎，咁你可以淨藍色，可能唔係啊，有啲唔同嘅。呢個咧係有啲放射式射紋啊，呢隻就少啲暗啲嘅。係啊啦，係啦，因為角度問題啦，咁就得啦。哦，咁呢隻好似喎，呢兩隻，喂，你呢兩隻好似喎，係啊，兩兄弟咁喎，真係差唔多喎。另外嗱，呢隻馬生都有，係藍色，係黃色都有喎，係咪啊，輝哥？黃色都有攞埋隻黃色先，黃色又有喎。係啦，伊波魯又有隻綠色喎，哇，好鮮豔啊！呢隻 OK，睇得唔得？得，掂啊掂啊，咁啊，哇，真係暫時都紅黃藍綠，嗱，你話6對6啦，係咪啊？紅黃藍綠都有，非常好，都唔錯啊！有興趣嘅可以落嚟永視睇下，係啦，咁2000蚊樓下至到幾千蚊都有，係啦，2000至幾千蚊啦，係啦，有色彩嘅，有型格嘅，有造型嘅，自動機械錶都係透底嘅，都係自動錶嘅，冇錯。